生日快樂啊！你去撈正行，你有咩資格撈正行啊？你細個嗰時冇飯食啊，唔見你話去撈正行，你唔係一樣去偷嘢？係，我細個係偷嘢，但我唔係成世偷嘢噶嘛。咩事啊，老師啊？撐！紫電陰森奇樹上，不拆，明知孟可，影花王不拆。我變，我係換數啊，換數啊！我變。明先生，你 OK 我 OK 噶。睇相佬話我好生養嘅。我第一眼見到你就中意咗你，因為你夠串，唔串嘅女唔可以同我喺埋一齊。你兩個唔該晒咩 call 你？喐我細佬！你唔好咁樣同我大佬講嘢啊！你仔臭啲咩啊？我可以分分鐘 charge 你賄賂警務人員，妨礙司法公正。你以後喺呢個環頭要醒醒定定，我話俾你聽。我想教識你做人，唔好咁屎忽鬼，阻住個地球轉。我好聲好氣想帶挈你發達，你有三分顏色上大紅，想翹起我。我可以同你賣命，但係我唔可以冇條契。你仲講大話？乜你唔覺得有啲咁嘅手段好卑鄙嘅咩？出去！你呢份人淨係有兄弟冇女人，去做基佬啊！或者你冇諗過搞個好似我咁嘅男人，但我始終都希望能夠娶個好似你咁嘅女人。